做乜戴住個頭盔啊？哎呀，今日介紹嗰兩部車咧都極具爭議性嘅。媽咪由細到大都要教保護自己啊嘛，安全啲好。咁啊？點解你隨時有個頭盔喺身嘅？喂，你講得啱啊！我哋今日試呢兩部車，試又死，唔試又死，讚又俾人鬧，彈又俾人丙，咁啊戴定個頭盔，打喺個頭上嚟冇咁痛啊嘛。係咩？啊，唔痛啊？咁我唔客氣噶咯喎。嚇！咁啊，剛才講笑嘅啫，除翻個頭盔先啦。但係有一樣嘢係真嘅喎，就係國產電動車咧喺香港嘅市場咧特別受爭議嘅喎。係冇錯，所以我哋今日兩部電動車咧都有兩個一樣嘅共通點。第一就係佢哋都係國產嘅品牌，第二咧兩部車嘅車價都係 under 30萬以內。咁請問係邊兩部國產電動車咧？咁啊，第一位參賽者咧就係我身邊嘅 MG ZS。另一位咧就係比亞迪嘅 Atto 3。我相信喺其他車嘅 channel 咧都有人介紹過啦，咁但係你講得啱啊，係參賽者啊！我哋第一個車 channel 咧可以將呢兩部車擺得上嚟我哋嘅價量擂台嚟一個誠實比拼啊！咁啊，為咗實踐呢個承諾比拼嘅承諾啦，我哋亦都係有一個嶄新嘅評測方式啦，就分為呢個客觀嘅部分同主觀嘅部分啦。何謂客觀呢？即係一啲不能改變嘅現狀啊、事實啊，即係 fact 啦。咁啊，另一個主觀呢，就係咩呢？我同阿戰對呢兩部車嘅睇法啦。咁啊，先介紹少少關於 MG ZS 嘅底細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之前已經介紹過㗎啦。咁啊，係一個呢個係一個新嘅 facelift 嘅版本啦。想睇翻舊版本咧，睇翻呢條連結啦。咁啊，講翻新嘅版本啦。新嘅版本咧，主要改動咧集中於頭燈啦、鬼面罩啦、拎款啊，都有啲唔同咗嘅。車廂部分咧，亦都有啲唔同，包括用咗個大嘅 mon 啦、operation system 唔同啦、冷氣出風口唔同啦、啲車入邊嘅座椅嘅縫線亦都唔同啦。咁啊，而依架咧係一架長續航嘅豪華版。咁啊，另一個參賽選手咧就係比亞迪嘅 Atto 3啦。咁啊，我諗好多車主都唔會對呢個比亞迪呢個品牌陌生㗎啦。喺國內咧數一數二嘅大廠啦。咁啊，佢哋今年先叫正式喺香港發售私家車類型嘅車款啦。咁啊，呢部咧 Atto 3咧就第一部真真正正嘅私家車電動車。咁啊，佢一樣有兩個版本啦。咁啊，今日測試呢部咧就叫旗艦版。咁啊，旗艦版即係咩？即係大電版咯。喂，快啲啦！我哋今日客觀已經10幾20項啊，揸緊時間啦。好，開始。先講 Atto 3先啦。Atto 3嘅車價咧就27.3萬，咁啊嚟緊10月將會加價啦，加到28.8萬。MG ZS 咧就係29.9萬，暫時維持不變，但係聽聞將會加價。咁啊，兩者都唔係相差好遠啫，相差啲啲。咁第二項要比拼嘅咧就係車身尺碼啦。Atto 3嘅車身尺碼咧就係呢個，咁佢比起 ZS 咧就長少少、闊少少。咁啊，至於 MG 嘅尺碼咧就係呢度，咁啊相比 Atto 3咧，佢嘅車身咧係高少少。第三樣嘢就係車身嘅顏色選擇啦。大家都係有5隻車身顏色嘅。即係換言之，即係打和。跟住咧就係講下佢哋嘅底盤結構啦。Atto 3咧個底盤咧就係一個純電車開發嘅底盤嚟嘅。好啦，到 MG ZS 啊，雖然廠方咧亦都有呢個混能版啦，但係廠方話咧佢哋先開發電車嘅版本，然後先再開發混能嘅版本。換言之咧，佢又唔可以話係油改電，算係油電共用咯。跟住咧就去到馬力啦。咁啊 Atto 3嘅馬力咧就201匹，310個 Nm扭力，0至100 7秒。MG ZS 咧就係156匹，280牛噸米，0至100 8.6秒。跟住咧就講下電池啦，咁啊 Atto 3咧就採用自家製嘅電池嘅，咁啊有60.5 kWh 嘅水冷刀片式電池，續航距離方面 WLTP 420公里。至於 MG ZS 咧嘅電池咧就由呢個寧德時代提供嘅72.6 kWh 啦，咁佢嘅 WLTP 嘅續航距離咧就440公里。咦，你呢個多少少喎？冇錯。下一 part 咧就講充電啦，咁啊 Atto 3嘅充電插頭咧就係車側嘅，咁啊最大咧就可以食到80個 kW 嘅 DC 快叉嘅，咁啊大概45分鐘咧就可以由20% 叉到80嘅，咁啊不過咧佢咧就冇自家充電嘅 Wallbox 啦，咁至於你話公家嘅充電站咧就暫時未有打算有嘅。
MG ZS 咧個充電座咧依然喺車頭嘅位置啦，DC 快叉最大食到92kW，大概40分鐘咧就可以由5% 充到去80%。佢哋係有原廠嘅 Wallbox 賣嘅，咁將來咧亦都打算起自家嘅充電站嘅。咁啊，講到保用方面啦，咁啊 Atto3 嘅保用咧，電池組咧就16萬公里或者8年嘅，至於摩打咧就係15萬公里或者8年，車咧就15萬公里或者6年嘅。MG ZS 咧就簡單啲嘅，電咧就係15萬7年，車咧就係15萬5年。咁啊要保住嗰個保用，咁當然要翻去 check 車啦。咁啊 check 車嚟講咧，1年或者2萬公里就要翻去 check 車啦。咁啊收費咧就大概每次3880蚊。好，至於 MG ZS 咧，每半年或者15000公里咧就要翻去一次嘅咯，但係價錢咧就係1980蚊，其實計落差唔多。咁啊跟住咧就講到大家最關心嘅就係交車時間啦。哇，好緊要呢樣嘢。係 Atto3 咧，而家訂車咧，出年1月交車。MG ZS 咧一樣，12月做嘅車咧，下年1月到香港。講到配備方面啦，Atto3 嘅電力回收調校有2段式 ，MG ZS 有3段。主動式安全系統配備好多 ZS 都有好多。被動安全系統方面，佢有7個 airbag。MG 咧就得6個咋。皮籠 Atto3 有，你有，我梗有啦。左右電動座椅兩邊都有。左右電動座椅咧，得司機有咋。泊車輔助系統方面，佢有360鏡頭，仲有 3D 添。我都有360鏡頭，不過冇 3D 咯。講到屏幕方面啦，標板係細啲，得5寸，中間呢度夠晒大啊，12.8寸，仲識轉添，打橫打直都得，聲稱係可以對應唔同嘅 Apps，咁啊等個界面可以再清晰啲。至於屏幕面積咧，中間10.1寸儀表板，7寸。雙區恒溫冷氣冇，不過有 PM2.5 嘅空氣淨化系統。我都冇雙區恒溫冷氣，一樣有 PM2.5 嘅空氣淨化。天幕頂有 ZS 都有，一按式車窗全部都有。MG ZS 完全一樣啊！喇叭8隻，喇叭少啲，得6個。冷暖座冇。冷暖座淨係得暖。講到 Apple CarPlay 同埋 Android Auto，Atto3 而家冇，不過聲稱今年內會有。Apple CarPlay 有。用 App 當 Smart Key 控制部車嘅功能，聲稱今年內會有，而且另外仲有條 Smart Key 添。App Remote Control 啊，ZS 就冇啦。後座冷氣出風口有。ZS 梗係有啦。全車杯架4個。我哋都係一樣啊，4個。後座手枕有。後座手枕有。後座翻摺4/6分角。翻摺都係一樣啊，6/4分角。無線充電有。無線充電有啊。眼鏡盒冇。眼鏡盒冇。化妝鏡有，左右都有燈添。化妝鏡有，但係冇燈咯。USB 插咗2個 USB， 2個 Type C。我哋有3個 USB， 2個 Type C。V2L 功能有，不過呢支電槍同埋拎住呢個拖板咧就要另外加錢嘅，加1500蚊可以頂到2000火。V2L 我哋都有啊，咁啊未有實體嘅定價，大概2000至3000蚊啦。但係呢個拖板咧有防水嘅功能添，食到3000火啊！講到車廂嘅後座空間啦，經過實際量度之後咧，座椅嘅長度同埋深度咧都稍勝嘅。至於個 legroom 都贏對手㗎。MG ZS 咧經過量度之後咧，各方面咧都好似爭少少，但係唯一咧就係個 headroom 咧就贏翻呢個 Atto 嘅。Atto3 咧係有電尾冚嘅，行李車廂空間咧有440 lit， 接咗後排之後去到1430 lit。ZS 嘅尾冚咧就要手動啦，正常容量488 lit， 接咗之後咧1166 lit。講到前後燈啦，Atto3 前後都有 LED， 當然都有 daylight 啦。MG ZS 完全一樣啊！電接鏡有，我都有。好啦，客觀嘅評論咧就完成晒啦，到主觀嘅環節啦。可惜咧，落起大雨嚟啊！咁我哋已經避咗第二個位咧，啲雲都追住我哋啊！個天都好似主觀地太中意我，但係咧我哋都要完成我哋主觀嘅評論嘅。咁啊先講外形喺出邊噶嘛，我哋堅持都喺出邊嘅。
係咁啊，外形方面咧，我自己就會揀 Atto 3嘅。咁啊，望落去個感覺流線啲啦，尤其是個車尾有啲似嗰啲 coupe 嘅 SUV coupe 個樣嘅，咁啊望落去都靚仔啲嘅。我自己咧都係揀 Atto 3嘅，我覺得佢個外形睇落去第一眼有新鮮感，睇落去好同一般車唔同嘅，有電動車嘅感覺。其次咧就係佢條拎咧款式靚啲啦，亦都大一寸喎，18寸喎。咁啊，但係講翻佢公道嘅説話咧 ，facelift 咗之後嘅 MG ZS 咧，其實靚仔過以前好多啊。係啊，其實尤其是盞頭燈啊，個頭燈靚仔啲啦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兩部車都抵讚嘅，望落去嘅感覺咧都好似啲歐洲 SUV 咁，舒舒服服、簡簡單單、有型型咁樣咯。唔會硬眼啦，總之就係。咁另一 part 咧就講車廂設計啦。咁啊，主觀感覺咧，我自己先講 Atto 3先啦。其實佢各方面有啲設計都幾細心、幾有誠意嘅，即係例如佢啲掣咧感覺好 user friendly。不過即係譬如嗰個呢個入波嘅波棍啦，好飛機啦，嗰個冷氣風口我就覺得成個車輪包咁啊，同埋車門幾條結他完善咧，即係佢好想擺好多嘢俾你，而嗰啲嘢佢覺得佢係舊啦。係用心設計過，想俾啲客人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太多嘢加埋，即係加埋呢個 mon 喺度反嚟反去嗰個咧，我自己就覺得 over 咗嘅，我接受唔到嘅，即係唔太接受咯。因為我覺得係信心不足，所以佢強行執好多嘢俾你，而導致 over 咗嘅。我中意嘅嘢係咩咧？我覺得佢嘅設計真係堅大膽嘅，成個中控台咧，哇，好似啲古生物咁啦，跟住嗰個冷氣風格，佢初同我講車輪包，我諗起嗰啲罐頭包，點解似罐頭包咗？原來係一嚿麵包。咁我有啲幾慨嘆佢諗得到啊！譬如將個門抽嗰個位連埋個高音喇叭擺埋一齊啦，呢3條弦啊，直情係搞鬼啦！咁有好柏嘉尼嘅影子嘅，咁中間呢份咧有啲保時捷嘅影子。你話睇落去會哇一聲嘅，但係望耐咗咧就好似 over 咗少少。佢講漏咗嘅，佢話佢最憎呢個冷氣風格咧，床塵就死得啦。係啊，床塵太床塵。佢同埋即係嗰啲設計攬唔定一個風格啦，即係譬如呢度又擺啲，嗰度又擺啲，呢度擺啲，呢度。我個跑車太環啦，加呢個標板同埋加呢張凳咧，好跑化嘅。咁但係一跳咗過嚟嗰邊咧，就好似去咗博物館咁樣啦，有 music。我係吉他手。係。夠啦，去翻嗰邊。好啦，咁啊講到MG ZS 嘅車廂設計咧，咁我第一下跳入車廂咧，哇！我真係蛙咗上，比我上次試 facelift 嗰時咧個感覺好咗好多。好似升咗咧，好似啲嘢樣樣 fine tune 咗之後咧，就個感覺 upgrade 咗，冇乜國產車嘅味道。係佢好走晒啦！之前我哋上次彈嗰支棍咧，你記唔記得啊？鬧佢支棍，即係加咗啲無謂嘢，佢剔走晒。似一部入門嘅歐洲車嘅設計咯，踏實得舒服咯，係內看咯。咁當然啦，佢有少少抄襲嘅元素嘅，仲係譬如咧呢個咁嘅冷氣口啊 Benz 啊，呢個波箱嘅設計就 Jaguar 啦。係。咁但係我覺得佢抄得嚟唔會太多花巧，點到即止係啱嘅，同埋佢有少少個 mon 咧又向住你啦，即係佢成份個司機艙嗰個感覺係好嘅。個紅色嘅鏽線用得幾好啦，啲假碳纖亦都有少少 texture 啦。咁整體上啲用料都即係各方面整體嘅感覺，我自己都幾中意嘅，即係唔似廉價車咯。但係可能你就會嫌佢唔似電動車咯，即係電動車要好前衞，即係可能你會覺得 Atto 3個 mon 反嚟反去先似電動車㗎嘛。你想彈吉他㗎真係冇。係啦，自己帶啊。講到尾，你揀邊部？我揀 MG。我都揀呢部，我唔使太花巧，個人我都係，我都踏實啲。下 part 講到使用方便性啦，咁啊正如我頭先講車廂設計啦，佢嗰啲掣啊全部都幾 user friendly 嘅，好用、簡單、易用嘅。我唯一要 comment 嘅咧就係佢唔好咧就係我頭先揾個 P 掣揾咗一陣嘅，佢個 P 掣佢淨係太過着重個設計，就隱藏咗個 P 掣嗰度，就爭少少嘅。我又覺得佢嘅使用方便性係我講咗我中意嘅地方先啦。你話我哋都唔中意呢個冷氣風嘅設計，但係咧你一睇就知道點用嘅，一睇就知道點樣調校角度啦。咁第二樣我中意嘅地方咧就係佢嗰個界面咧好清晰。好易用，你識用電話嘅人咧，基本上都知道點用㗎啦。咁唔中意嘅地方咧，就我覺得中間嗰個儀表板細咗少少，嗰個光度同埋
精細度咧都爭少少。同埋咧佢嗰啲界面咧比我想象中靚啊！係我成日以為咧，即係國產車嗰啲界面一定可能即係會，即係佢又唔係喎，已經原來好似跳出咗另一個框框，俾我感覺係有啲 surprise 嘅。個界面係幾精細同埋易用嘅。去到使用方面性啦，我自己咧我覺得呢架車有啲嘢好，有啲嘢唔好嘅。我先講好嘅地方先啦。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個操作界面咧比之前進步咗好多，但係實際上用起嚟咧就都有少少唔係話好快反應，但係整體嘅版面設計 layout 都係哇進步咗好多。進步咗好多。但係個 mon 嗰個解像，嗰個鏡頭嗰解像度鏡頭解像度啊，就爭少少啊，係啊，唔夠。嗰邊真係好清啊！又未知好清，高清過佢咯。但係同埋佢嗰個後視角度麻麻地啊！但係咧，我要讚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個儀表板嗰個閱讀清晰性啦，同埋嗰個資料咧，好充足，非常之豐富。係，但係即係如果講到使用方面性，就我自己覺得咧，我會揀 Atto3啦。咁佢嗰啲譬如軚環上面嗰啲 shortcut 啊、嗰啲掣啊、mon 啊、下面嗰排掣啊，我自己覺得佢個便利性就唔夠對手咁好嘅。簡單單一啲操作鍵俾你咯。咁譬如波棍嗰啲，我覺得兩個都要鬧嘅就係冇撥片咯，轉毛冇撥片咧就好少用嘅，個 Regen 就唔會用嘅啦。其實咁我同你都係同一個立場啦。使用方面性方面咧，就係 Atto 贏嘅。咁啊，另一 part 就講到用料啦。佢都用好多唔同嘅物料嘅，即係呢啲白色位咁，全部都係好似仿皮啦，唔同 texture 嘅。咁張皮凳咧個手感咧就滑賴晒嘅，咁好似即係個質感就一般一般啦，唔係話好似摸落去特別高級，但係廠方就聲稱可以防刮嘅。我自己係麻麻地啊，真係好仿咯，即係摸落去好仿咯。咁但係佢銀色嗰啲位咧，摸落去都 OK 嘅。中控台亦都有少少有紋路嘅修飾，我覺得都以呢個車價嚟講，比以前進步，亦都唔會令人失望嘅。係。咁啊，講到個車廂用料咧，喂，我真係揾勻咧，我又發覺好似冇咩可以批評到佢。雖然呢張凳係都唔會係真皮啊，但係個觸感咧係好嘅。你襯翻呢個新版有嘅紅色手線咧，喂，個感覺係好好。啲佢又嗰張凳今代又多咗啲碳纖花紋，變咗摸落去啲質感、用料嘅質感啦，即係譬如中控台呢塊皮咧，即係摸落去嘅手感嘅 texture 咧，假嘅。係即係即係 texture 係唔錯嘅，即係點咧？兩部你會揀邊部咧？用料？我都係揀呢部。我都係點解咧？我都係揀呢部嘅原因，佢反而冇 Atto3咁多唔同嘅 texture 嘅物料啊，因為嗰邊咧個視覺神經大好多嘅，因為佢有好多唔同部分用唔同物料嘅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好整合啊！佢啲物料呢個感覺就即係樣樣嘢都唔會 over，即係好似蒸條魚又唔會落多好多葱、薑蒜，樣樣嘢都啱啱好咁咯。適當嘅位置用適當嘅物料，夠就夠㗎啦。咁你咧都係揀呢部？冇錯啊。OK，好。至於做工方面咧 ，Atto3咧我細心檢查過嗰啲線口咧整齊嘅，即係唔會一岩一殘嘅。你睇到啲線位骨位好工整、好整齊嘅。對嗰啲位都唔係話有好嚴重嘅偏差，甚至乎可以話冇偏差。不過我咧就係一個砌模型嘅人咧，我有樣嘢睇唔過眼，就係呢個門柄咧，呢個夾口咧，我係眼啊，好想揾啲筆地抿咗佢嘅。少少，但係即係同我想象中好多年前接觸國產電動車進步神速，係抵讚嘅。喂，我哋都研究咗好耐，冇咩好挑剔都係啲車線好工整、好整齊啦，冇乜即係啲位係界手啊、界口啊，即係歪嚟歪一稱啊。你又要界口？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兩部都唔差嘅，打和。我中意呢部多啲，冇乜水口線，亦都冇乜唔緊湊嘅組裝。雖然嗰部都冇，但係呢部略勝一籌。另一 part 座椅剪裁啦，我自己咧真係幾中意呢張凳。佢個承托，佢包裹得你好好喎，尤其是個腰位嗰度啊。佢呢個托住你個腰位托得唔錯，我覺得揸長途車一定唔會攰。哦，我自己都中意嘅，造型同埋坐姿都係好，哇！好似喺架跑車度拆出嚟，單體式頭枕喎。設計我有保留啊，我覺得唔使咁誇張嘅。好誇張，但係承托真係好好嘅。咁啊，去到座椅剪裁啦，咁啊 MG 啊英國車，咁你睇佢嘅剪裁已經知啦，兩邊咧冇咁夾嘅，專係俾嗰啲人用。
我自己中意嗰張凳多啲我都係。 ，Atto-free。咁啊，至於後座方面啊，咁啊同前座一樣咧，都好似充滿 sport 嘅味道啊！你留心睇咧，個剪裁都係 bucket seat 嘅。好似人哋啲跑車凳啊，嗰啲 dog seat 嗰啲咧。咁啊都真心好坐嘅，掟起上嚟咧兩邊嘅承托係夠嘅，腳位亦都好夠。係咁啊，唯一咧我自己唔中意咧就係佢個用料咧比較腍，同埋嗰個回彈力咧唔夠韌性。咁啊，如果你好輕嘅人坐咧，你就好似怪怪地咁啦，要重嘅人坐先至感覺到佢實在感。似坐梳化凳咯。咁啊去到後座嘅舒適性咧，咁啊空間上咧 MG 係輸㗎啦，唯一贏 headroom 嘅。事實上亦都係我自己中意嘅 headroom 比較高，同埋個坐墊咧比較硬淨，比較挺身，承托力比 Atto 好嘅。我自己覺得坐上去嘅乘座嗰坐姿嘅感覺咧，佢嗰個腳位嗰個擺位啦，同埋個背脊嗰個斜度咧，我自己中意呢部多啲嘅。咁啊呢部 ZS 咧，即係我覺得坐長途車都即係載住屋企人咧都幾 OK 嘅呢部嘅後座。我同你同一立場。成日都跟我嘅。咁啊講到動力表現啊，Atto-free 咧，一般電動車咁啦，一篤就去咯，起步好快咯。即係佢雖然超過200匹啦，但係佢加速力咧就唔係話非常之急勁嘅，着重線性嘅表現啦。而佢係有3個行車模式嘅 Eco 啦、Normal 啦、Sport 啦。咁呢3個模式嘅分野咧，又唔係話真係好大嘅。總體嚟講，夠力嘅，但係略欠刺激咯。咁但係考慮佢價錢，咁哇20幾萬有刺激啊！咁啊唔得掂，大佬。咁啊順便講埋 Regen 啦，咁啊 Regen 嘅時候個感覺咧唔明顯嘅，似一般嘅汽油車嘅，即係方便一啲從未接觸過電動車嘅朋友咧去接觸電動車，因為有時Regen 太勁嗰啲咧就會好唔慣嘅。新手好易上手佢嘅力，數字上咧 MG 咧輸幾十匹嘅，實際揸起上嚟咧，其實同阿 Atto 喺頭段咧就唔係話太大分別嘅，尾段咧就真係會俾個 Atto 拋離嘅，真係。我自己其實都係第一腳踏落去，一聲飆落去，就係嗰啲電動車嘅感覺。你話201匹同埋150幾匹有冇分別？你唔會分別到好大咯。但係你講成個由低中速去到高速嘅表現咧，整體嚟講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佢分佈幾平均嘅，我自己覺得。我覺得佢動力表現幾好，反而我覺得佢個前後佢比較自然嘅動力，係嗰邊都係自然，但係自然略帶激進。咁我係中意揸快車嘅，所以我中意 Atto 嘅動力多啲。我中意佢多啲。至於操控方面咧，依家 Atto 咧有個好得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個軚盤 lock to lock 咧係非常之大，2.5 turn啊！咁呢個好處咧就係佢嘅迴旋半徑細啦。咁啊，呢架車咧揸落去咧係靈活嘅，你感覺到車架係實在嘅。我比較欣賞佢依架車咧，就係佢個懸掛嘅表現啦。軟硬係幾適中嘅，同埋佢累震能力咧都係強嘅。但係有樣嘢好挑剔嘅咧，就係佢條頭胎咧係真係個 grip 咧爭少少嘅。你稍為重有啲篤落去個彎度咧包響。咁我建議如果你係 aggressive 嘅模式咧，你換胎啦，真係要。我同意你嘅講法啊！佢個操控咧係真係幾靈活嘅，咁但係咧就嗰啲軚感硬係知有啲疏離，有少少疏離咯。咁但係相比入門嘅電動車咧，整體嘅操控感覺咧，我覺得佢真係都算 easy driving 咯，都算交到功課嘅。即係佢個懸掛啊，佢個轉向啊，整體嘅配合咧，真係同其他入門版比咧，一啲都唔差嘅。換胎就得㗎啦。講到操控感啦，喂，依架車嘅操控感啦，我哋上次試 facelift 之前咧，其實我哋都覺得哇，咦，咁嘅，咁嚟到有進步喎。係啊，嚟到新嘅版本咧，我覺得呢個底盤咧，據講係經過改良，佢嗰個硬淨嘅程度啦、寧靜嘅程度啦，揸嚟係好踏實，好穩健嘅。唯一我會少少挑剔嘅咧，就係佢條避震咧，好硬，但係好似緩衝唔到啲震動。咁喺舒適嘅層面上咧，你個有少少浪咯。係啊，佢會有少少搖架車。咁純粹我嚟劈佢好嘅，但係純粹係舒適嘅話咧，我覺得 Atto 咧就會贏嘅。咁所以我依方面咧，兩者我都會覺得咁高咁大。嚇，
唔係喎，我睇睇你點用咯。我會中意 ZS 多啲喎，即係揸起上嚟個信心大啲嘅，尤其是頭先剛才你見到出面大雨大到咁，揸起上嚟個操控感覺，整體上係有歐洲車嘅味道。係同埋佢嗰個轉向嗰個體感嗰個比例咧係合理過 A 圖好多嘅。係起碼有少少質感，有少少重量。不過我亦都有少少唔中意，就係佢嗰個link keep 咧介入得好突兀啊，好幫你。喂，你唔掂啊，唔掂啊，扭啊扭啊，幫你救，幫你救。咁其實咧，我反應好敏感，係啊，好緊張好敏感。我啊建議冇乜事就熄咗佢。咁但係我就即係總之整體嘅操控感覺，我就會 buy 呢部車多啲。我就覺得咁高咁大。今日講到個車廂寧靜度啦，我自己咧就覺得算靜，但係咧就比對手爭啲啦。即係你會聽到佢嗰啲有時啲風聲都幾大嘅，同埋啲路噪聲都有嘅。因為你講到寧靜度啊，關乎到音響啊，呢度咧就有8隻喇叭啦。咁我實際啊聽過嘅，其實個聲音咧就麻麻地 ，bass 咧就比較弱，但係咧佢勝在多喇叭咧，咁啲樂器啊人聲咧就比較分明啲咯。咁聽得過啦。彈吉他俾你聽啦。最後講到寧靜度啦，好明顯咧，呢架贏㗎啦，係啊，呢架贏嘅，真係都真係幾靜，好似又係比上一次咧又升咗咧，即係真係冇乜雜聲，即係同埋你完全聽唔到出面啲聲嘅，少少，即係做得幾好，都幾高質嘅，係，隔音都好好，係，我中意佢多啲。估唔到嘅係，咁啊去到音響方面啊，得6隻喇叭，咁啊同阿 A 圖一樣咧，都係冇乜低音，但係佢個聲底咧係唔錯嘅，不過咧成個音場咧就唔及 A 圖咁廣闊啦，但係都聽得入耳啦。咁啊，經過一輪嘅主觀評論啊，雨都係未停嘅，真係慘啊！咁啊，我哋今次呢個主觀同埋客觀嘅評論咧，其實就係務求仔細地作一個分析，俾所有觀眾作一個參考啦。巨細無遺啊！係你中意買邊架車咧？其實都冇乜問題嘅。各有喜好，各有選擇啦。咁我覺得今次駕兩擂台之後呢，我自己覺得即係隔咗咁耐再接觸國產電動車，我自己覺得個 surprise 在係佢哋嘅 quality 真係提升咗好多，即係佢哋好多方面咧都用心設計咗，希望俾多啲嘢啲車主嘅。我自己咧喺今次試完2部車之後咧，我自己對國產車咧，其實我都改觀咗好多，即係你用30萬呢個車價，當然啦，你會預計有啲嘢冇咁好，有啲嘢你妥協嘅，但係實際上咧，你揸落啦、用落啦、坐落啦，各方面，喂，其實佢真係喺水準以上喎。係，即係性價比相當高嘅兩部車嚟嘅。係啊，同埋2部車快交車喎，呢樣嘢好緊要啊！咁啊，難怪佢哋收到咁多訂嘅，我而家終於有少少明白啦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啊，雨啊仲未落完啊，呢條片咧亦都去到結尾啊，我哋玩足1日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次嘅比較啦。咁啊，中意記得 CLS 我哋啦，咁啊，下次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剛才條片係咪好好睇呢？係我哋嘅團隊好用心去製作嘅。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嘅話呢 YouTube 咧最近多咗個 Super Fans 功能，喺 like 字旁邊有個心心，撳入去咧可以揀選支持我哋嘅金額，再按照指示就完成㗎啦。你哋嘅少少支持咧，可以令到我哋行得更遠，拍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！